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ax。今日我哋去海洋公園纜車小徑深度遊啊！咁呢，多謝海洋公園啦、蘋果日報同埋地政總署嘅積極執法呢，我哋呢幾日先知呢，原來我哋可以光明正大咁行纜車下面呢條小徑嘅。呢條小徑呢，視野開揚，仲有港島南岸嘅風景，加上全程都係水泥樓梯，非常之容易去啊！好快咁睇一睇地圖啦，綠色嗰條呢係爆林路線嚟嘅，紅色嗰條呢就係我哋今日行嘅路線。我哋今日呢係純粹行馬路同埋樓梯嘅啫，唔使驚。我哋去呢個海洋公園站嘅 A 出口，一出去呢就先向前行先。我哋要連過幾個馬路呢，先可以去到迴旋處左邊嗰個去警校嗰條路啊。咁過馬路呢，真係要小心啲車啦，啲車開得好快。咁過咗2條馬路之後呢，我哋終於嚟到向南嘅呢條海洋公園道啦。之後呢，一直向前行就啱噶啦，前面就已經係南朗山。咁呢條路嘅盡頭呢，係香港警察學院嚟嘅。咁為咗一陣方便啲行呢，我就行咗行人路鐵欄嘅外面嘅。咁喺呢度呢，我哋就過馬路去對面呢，跟住就過嚟呢條小路嗰度啦。咁呢段呢係私家路嚟嘅。咁唔知將來會唔會封啦？咁至少而家呢係可以行嘅。咁左邊鐵絲網呢就係海洋公園嘅範圍啦。咁沿路都有呢啲紅色牌呢，警告你唔好入。咁由地鐵站出嚟呢，我哋行咗8分鐘到啦，行咗560米到啦，就終於嚟到呢個纜車救援小徑啦。咁小徑入口嘅呢係有塊牌嘅，要我哋注意安全咁樣啦。呢條樓梯呢，一開始就一直咁上噶啦，咁大概要上140幾米到啦。樓梯嘅兩邊呢都有電纜嘅，我哋呢係跟住啲電纜上山嘅。咁呢段樓梯呢就冇乜嘢睇嘅，不過就有啲樹蔭咯。咁喺網上睇到呢啲學警呢係會跑呢條樓梯嘅。咁呢條樓梯呢又咁窄喎，咁我喺度呢就祝大家行嘅時候呢就冇遇到學警操練啦。咁上到嚟啲梯級呢，上面好多碎石嘅。咁劉公子管理下嘅海洋公園呢都好貼心咁，有啲牌喺度提醒遊人留意梯級。咁我哋繼續之字形咁樣上去啦。咁前面呢度呢有幾條帶，後面呢度呢係一條山路嘅。咁呢個位呢係可以爆林上去南朗山山頂嘅，同埋去海馬個 logo 嗰度。咁行到呢度呢，我哋身後開始有啲景睇啦，亦都開始俾人曬死啦。咁我喺度建議大家呢，如果好天嚟嘅話呢，記得帶翻把遮啊，因為呢度好暴曬嘅。咁係咁上樓梯呢，就唔好上得咁急啦，多啲休息啦。可以擰住面望一望風景先，再繼續行嘅。咁我睇返海洋公園深度遊呢個活動介紹呢，入面其實係有瑜伽啦、行山啦，同埋 camping 嘅。咁佢避行南朗山嘅活動呢，就有分2種嘅。我哋而家呢隻呢，就係挑戰性嘅上山路線。咁另外有一種輕鬆啲嘅落山路線，我哋就去唔到啦。咁一陣就知點解噶啦。我哋而家呢，去左邊嗰條路呢，睇下第一個景點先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深度遊入面嘅第一個打卡位啊。咁喺呢度呢，可以同纜車入面嘅朋友揮下手噶。咁我哋打完卡休息完呢，就出去繼續啦。咁再上多少少樓梯呢，我哋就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海景啦。喺呢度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深水灣啊！咁地面上面嘅黃線呢，應該係翻新過嘅，同埋呢沿路呢都會見到呢啲禁止進入嘅牌啦。應該係提醒啲人呢唔好入去電塔嘅範圍。我就覺得呢，佢黃線上面嗰句嘢呢有啲奇怪啦。佢係寫呢請勿靠近黃線嘅，令我聯想起呢地鐵呢請勿靠近車門嗰句。咁同埋佢路中間呢，成日會有呢啲一嚿嚿凸起嘅，俾啲電線過嘅位。咁啊小心啲啦，唔好俾佢棘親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嚟到最高嘅位置啦。咁頭上面呢，就係啲纜車啦。咁而家開始呢，就係咁落山咯。咁落到呢個位呢，會見到一條好得意嘅橋啊！喺呢度望住個海景，慢慢行落去啦，有啲涼風吹上嚟呢，都真係幾寫意。
咁嚟到呢度呢，終於見到對面嘅高峰樂園啦。正當你喺度煩惱緊好唔好行到落去最底再上返去嘅時候，好嘅消息呢就係你好快就可以到底啦。壞消息呢就係行到呢度就要完結我哋嘅旅程啦，因為前面呢就係海洋公園嘅範圍，右邊呢係有一條小徑嘅，但係呢小徑都係掘頭嘅，好快就會行到盡噶啦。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只能行返回頭路啦，出返去啦。如果你想行埋剩低嘅救援徑，唯一嘅辦法就係課金俾海洋公園啦。今日呢條路線真係好短，計埋休息都只係用咗1個鐘頭20分鐘左右啫。風景又靚，路況良好，其實都幾啱一家大細嚟㗎。咁路線介紹嘅部分呢就完結啦。咁之後嘅呢就係回程嗰時用另一角度影嘅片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嘅行山片嘅，記得俾個 like 我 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咁我下次出新片嘅時候呢，你就可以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噶啦。你哋嘅支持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嚟噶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